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知道大家咧近排需要抗疫同埋一啲嘅復原湯水咧，所以今集咧就特意調配呢一款既簡單又易煲，仲要係純天然、非常滋潤嘅極潤抗疫復原湯俾大家㗎。試過好飲嘅話，記得分享埋俾身邊朋友認識，咁就更多人受惠啦。要煲抗疫湯水咧，相信呢一期最 hit 嘅都應該係魚腥草啦。咁我咧就買翻一包啦，10蚊咧就已經買到一包噶啦。咁其實咧以前嚟講咧邊有咁方便啦，但係而家做到 hit 晒就好方便，10蚊就夠晒煲噶啦。呢一包魚腥草咧，相信大家咧而家都已經係好熟悉佢，因為間唔時咧都會買嚟煲啦，同埋咧已經係上咗呢個疫情排行榜啲頭位嚟嘅。咁我呢次咧就特別調教呢一張方出嚟，我試過好多嘢噶啦。不過咧我哋第一時間浸咗佢先，因為咧你魚腥草個味道咧都比較特別啦。咁你點樣先至好食咧、好飲咧到煲嘢？我呢次咧我試咗咁多張方之後咧，我呢次就特別調教呢張方俾大家嘅，非常之咁好飲噶。呢個魚腥草最麻煩嘅咧，我諗大家都知啊，相信就係要洗乾淨佢啦。咁啊落翻多些少鹽去浸下佢先，因為咧你浸得佢唔夠咧，佢就會有少少嗰啲泥味啊咁樣樣。咁我哋浸完佢啦，當假設呢度浸咗佢大概半個鐘度啦，我哋就要將佢呢啲鬚咧，最麻煩都係呢一樣嘢嘅啫。其實，因為好多人都唔知，有啲真係就咁沖一沖就攞嚟煲。咁我哋咧要好細心咁將佢呢啲根仔咧，清除晒佢，咁佢嘅味道咧，唔好嘅味道咧就會減少咗大部分。嗱，就咁沖落去咧，呢啲同泥冇分別嘅，呢啲係水耕嘅菜嚟噶嘛。係咪啊？咁我哋咧一陣就要清晒呢啲咁嘅根仔，之後咧就再將呢啲頭頭尾尾呢啲焦焦地嘅呢啲咧，都要好徹底咁清除。咁呢包嘢而家就好抵啦，10蚊就我稱過咧，呢度有300克㗎。咁跟住呢度咧，我就準備咗3隻蘋果。咁之前咧試過煲，好多人都會煲2個到3個到嘅。咁我就好肯定一樣嘢，試過之後咧，最起碼咧都要3隻蘋果咧，個力量先至夠潤同埋夠甜。咁我哋就切咗佢先。咁同埋啦，記住一樣嘢咧，呢啲蘋果咧，我哋就千祈唔好話去咗個皮，連埋佢一齊煲。係啊，咁佢啲益處咧先至會煲埋出嚟，所以我哋千祈咧就要洗得個蘋果夠乾淨，就連埋皮一齊煲。咁我哋切完啲蘋果咧，切完粒粒咪即刻揾啲鹽水去浸住佢，最好就加多2滴醋啦。咁樣咧就以防止佢變色啊，變黑咗。起碼咧都大概真係成碗一大碗嘅蘋果咧，咁呢一煲水咧先至夠力量同埋夠清潤。咁我哋咧就加多一隻天然又有益嘅無花果落去啦。咁呢隻無花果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喎。嗱，咁呢一隻咧就係美國嘅無花果，又係啲潤喉嘅嘢啦。咁其實佢個特點咧就係冇咁酸啦，同埋咧裏邊咧會有啲果醬喺度嘅，就唔同土耳其咧一餅餅乾柴嗰啲。咁我哋咧就唔好切開佢，因為切開佢嚟煲咧好容易會酸。咁我哋準備3粒啦。嗱，仲未夠有益啊嘛，咁我哋就加多6粒嘅椰棗。椰棗同嗰個叫做咩啊蜜棗有乜分別咧？正常嚟講咧，椰棗係有益過蜜棗嘅，貴咧都會貴啲嘅。咁呢啲咧，嗰啲沙地阿拉伯人咧就咁沖一沖水就攞嚟當小食食。係啊，呢隻嘢有天然嘅，有少少椰味嘅感覺㗎。咁我哋準備多6粒。OK 嗱，最後嘅必殺技出嚟啦！呢啲全部3樣嘢咧都係天然嘅果甜。最後咧就落呢一隻嘢，呢隻嘢好潤好潤嘅。咁落嘅時候小心啲啦，因為呢一隻咧其實好多時候都會攞嚟做代糖嘅。天然嘅代糖就係叫羅漢果。咁羅漢果咧分2隻，一隻咧就啡色，一隻咧就叫做金黃羅漢果，係真係黃金色嘅。我之前都煲過呢個茶，係非常之咁甜，非常之潤同埋好好飲嘅。亦都係天然嘅甜味啦。咁我哋買嘅時候咧，一個就大概係5蚊到10蚊到啦。咁最好就買啲乾品，搖落去嘅時候咧冇聲。如果有啲做一個乾燥技術做得唔好嘅話咧，你會聽到有啲水聲。嗱，搖落去你聽唔到有聲咧，咁就 OK 咯，就會襟擺啲有水分嘅嘢唔會襟擺。嗱，咁我哋開咗出嚟咧，我剝咗一剝咧呢啲殼咧要留翻起晒佢。咁我哋大概用1/3到半個度啦。係
係啊，咁盡可能咧，如果你好似我咁想淨係用半個嘅話，咁呢一邊咧就唔好話整濕佢啦。最緊要你或者揾啲紙巾啊包住佢，擺入去個雪櫃度，呢嗱用埋佢 OK 啊。咁呢個就係好甜嘅來源，呢個就係金羅漢果水，秘技所在啊，好正啊！咁啊切翻碎少少啦，咁啊沖一沖水攞去煲就得啦。好啦，咁啊準備一輪完嗰啲嘢咧，都要面對翻呢啲最麻煩嘅魚腥草啦。咁我啊真係逐條攞佢出嚟，咁樣喺度炆噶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唔係煮嗰個咧，真係要錫下你煮俾你飲嗰個。因為其實煲呢啲嘢咧，一啲都唔難煲。最麻煩嘅嘢就係清除啊，做處理呢啲食材嘅時候階段啦。咁啊，夾翻起晒佢，就逐嚿揀翻起呢啲謝地皮呢啲咧，就要剪鬼走佢咯。係佢嗱，呢啲霉爛嘅，咁呢啲好鬼長噶嘛。咁我哋要搓翻短佢，咁你好難話揸直佢。咁我哋輕輕捏埋佢啦，咁啊盡可能切翻大概3、4隻手指長咁上下切斷咯，你出味咧都會好啲咯。你要好食咧，就最緊要做啲工序仔細啲，洗得佢乾淨啲，咁佢啲雜質嘅味道咧都會差好遠。咁水量咧，今次就會煲2500毫升水嘅。咁我呢次又偷懶啦，咁啊用翻個不鏽鋼煲。咁如果你想好啲嘅，都係攞佢用翻玻璃煲啊，或者陶瓷煲啦。咁你見咧，而家啲水出緊煙噶嘛？咁如果咧你用嘅係凍水嘅話咧，不妨就凍水落埋呢啲無花果落去，咁樣咧個化學作用咧就唔會有酸味出嚟。咁我而家咧呢個 moment 咧已經可以掉下落去，咁你當佢水凍水落啦，跟住椰棗啦、生食都得嘅呢啲嘢，講埋落去。咁呢啲咁嘅魚腥草咧好襟煲噶嘛，又唔會黐底嘅。咁我哋凍水嘅時候咧都一次過落晒落去，唔使煩，可以洗埋啲嘢噶嘛。蘋果又係啦，都落埋落去，正啦。最多人就係煲蘋果咯，其實而家魚腥草，咁但係咧都未夠甜嘅。我俾我改一改佢咧，而家咧就甜好多。潤啲嘅個喉嚨喎，嗱跟住咧，同埋咧呢一啲咁嘅魚腥草啊、蘋果咧，都係偏向涼些少噶嘛。咁你可以用嗰啲加啲果皮啊，即係陳皮落去咧，咁就有啲化痰，同埋可以和一和嗰啲寒氣。但係咧，其實我哋用呢個羅漢果嚟去凍水放埋落去咧，佢如果你煲得太耐，佢會係有啲燥熱嘅。所以咧，我哋煲嘅時候咧，一次過抌埋落去，咪又有少少中和嘅作用咯。咁樣，所以咁樣係啱嘅配搭。咁啊，各施各法啦，我就會咁樣做嘅。OK， 好啦，滾起咧，我哋就煲佢9個字。咁啊，頭咗10分鐘到15分鐘咧，就俾一個中火去煲佢啦。之後較翻個細火，直到佢9個字就完成咗噶啦。因為咧魚腥草咧唔適宜話煲得太耐嘅，咁佢個味道咧啲功效咧會流失。咁大概半個鐘頭到9個字就 OK 啦，唔使話煲1個鐘嘅。其他食材咧都可以生食用嘅，咁就 OK。咁我哋等夠鐘就掂晒啦。大功告成啦！咁試過呢份食譜，覺得佢非常之咁自然又好飲嘅話咧，就記得俾個叻仔啦！咁希望大家用得着食譜啦，試過佢 OK，飲完舒服，喉嚨又舒服嘅話咧，記得分享埋俾身邊嘅朋友，咁樣咧就更多人受惠啦。OK 㗎，好正嘅，拜拜啦，下集再見。